介紹下自己啊？唔該。大家先生你好嗎？我要介紹自己，我叫莉妮阿比亞尼。大家先生可以叫我莉妮。我今年28歲，我未結婚。我已經做過係人呢2年，2013年到2015年，喺老闆屋企有6個人。大家先生寶寶60歲健康。公公65歲健康，2個女小朋友3歲到1歲，同埋2個trẻ cao。我工作照顧小朋友3歲到1歲，煮餸、買餸、洗衫、晾衫、整潔護潔。我識照顧 BB， 照顧小朋友，照顧老人家。我識為中國送好字，就昂在落在衫，副掛就單，情意同埋番嘅就單。我唔識煮肉，但係我識煮肉俾老闆食。我唔傾交，我唔傾貓。我想喺香港揾到地錢俾屋企人同埋我自己。我會盡力做內殺內衫另外同埋唔會博彩。我希望大家先生會借我做嘢喺老闆屋企。唔該晒大家先生，再見喺香港。我問下你，你係咪唔驚狗啊？你驚唔驚狗啊？我唔同我。OK。你有冇sister 同 brothers 啊？有冇兄弟姊妹啊？幾多個啊？我有2個家姐同埋1個哥哥。哦，兩個家姐，一個哥哥。咁你爸爸媽媽做乜嘢啊？做鹹店。耕田，OK。relax，it's OK，relax。哇，你 OK。我問你會唔會識少少英文？Do you know a bit of English? Yes. Okay. In Indonesia employer, do you need to cook every day? Yes, every day. So, the nationality is Indonesian or Chinese? Indonesia. 哦，Indonesia。OK。你係咪每日煮飯啊？喺印尼嗰度個僱主係煮啲乜嘢啊？煮餸、蒸魚、蒸雞、又昂嘴、落嘴蛋、副掛就蛋、青魚同埋番茄就蛋。No, in the employer house, they eat Indonesian food or Chinese food? I come in Indonesia food. 食印尼菜係咪啊？我想問下你每日幾多點起身，幾多點瞓覺啊？幾多點瞓覺，幾點起身6點鐘起身。幾多點？瞓覺10點鐘。瞓覺10點鐘。OK。我想問下，如果喺香港唔可以玩電話，得唔得啊？冇問題。同小朋友一齊一定唔可以玩電話，O 唔 OK？好啊。OK，好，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你啲手啊？唔該。OK，另外嗰邊咧，好啊。OK，唔該晒，Thank you，拜拜，唔該，拜拜。